有啲人喺度問佢話點解咧睇佢話佢試過睇幾個月個中醫，但係睇完之後好似咧都冇乜得到佢要嘅後果，跟住又走去睇西醫，睇完西醫之後又好似又得唔到佢自己個後果，佢覺得好煩躁。其實呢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嗱，咁樣有時有啲慢性病咧，就的確咧中醫同埋西醫都好啦，就唔能夠一下子治得好嘅，要慢慢調理嘅嚇。好似我哋舉個例子，好似糖尿病嚇，咁糖尿病咧中醫又叫做消渴症啦，咁佢有時咧就唔係話咁容易治療好，咁要做到咧，醫生咧要辨證準確，因為佢糖尿病咧，中醫認為咧呢個消渴症係同肺啊、脾啊、腎啊嗰啲有關係嘅，而嗰個脾腎裏邊呢個損害咧就唔係一時一事㗎啦，其實都係經過好長嘅時間，同埋佢本身先天嘅體質基礎係有好大嘅關係嘅。咁要調理好佢咧，佢真係要好長好長嘅時間。有時咧睇中醫唔好啦，轉睇西醫，西醫同樣係認為呢個係慢性病，佢亦都會治療好長嘅時間。咁所以咧就要處理好佢咧，要做到有幾點。第一點咧，即係病人裏邊咧對呢個醫生，不管係中醫好西醫好啊，都要有信心。第二個咧，作為我哋中醫嚟講咧，又係想辦法所謂對症治療。咁有時咧有啲方咧就要守嘅，即係好似你個人脾腎虛啊，咁引起裏邊呢個糖尿病啊，你將呢個脾腎調理好，使到佢強健翻咧，就要有一定嘅時間嘅，就唔係話3幾日啊，有時3幾個星期啊，甚至3幾個月都要嘅。所以原則上咧，好多時我哋都係守方經常叫你食嗰個處方。咁所以有啲人就話點解揾呢個醫生嗰個睇成日都要嗰條方嘅？因為佢事實咧就要有一定嘅時間咧，嗰個治療咧，所謂大氣一轉，百病俱癒，咁佢先至能夠好嘅咁但係有時有啲人又話噃，去揾嗰啲醫生又經常改嘅喎，咁有兩個可能啦，一個就可能你有時有啲併發症比如你初初揾佢睇嘅時候咧，就成日作渴嘅，成日嗰個要飲水嘅，咁中醫好大程度就認為呢個係上燒，要從肺嗰方面着手。咁又逐漸裏邊咧就個唔覺得頸渴啦，個人裏邊冇覺得燥啊，咁可能咧佢又唔係從嗰個肺經嗰度着手啦，又可能從個根本嗰度脾腎嗰度着手啦，咁佢嗰時又要改一改方。所有病人裏邊咧就要相信醫生啦，有啲方要改，有時有啲方咧又喺度堅持咁食落去嘅。